鋅質係對人體好重要嘅礦物質之一嚟嘅。通常就話喺海鮮啊，尤其喺生蠔裏面咧，鋅質就會豐富啲。咁但係如果食素嘅話，又可以點樣吸收鋅質呢？ Sharon 你好啊，想問咧鋅質對人體有啲咩作用咧？有冇話每日要攝取幾多咁㗎？鋅質咧其實係 DNA 嘅主要營養嚟㗎，咁同埋咧就幫助我哋嘅細胞有生長啦，同埋修復嘅作用嘅喎。咁就例如係發育嘅時候又需要佢啦，如果有傷口啦，或者係想恢復翻一啲受損害嘅組織咧，都係需要鋅質嘅。咁佢仲支持我哋嘅免疫力添。另外咧，仲可以讓我哋身體製造蛋白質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每一日係需要食到8至15毫克嘅鋅質㗎。如果缺乏鋅質嘅話咧，健康會出現啲咩問題㗎？咁如果唔夠鋅質咧，其實通常會發育比較緩慢啦，傷口修復得比較慢啦，即係例如我哋嗰啲暗瘡嘅疤痕啊、疤啊咁樣啦。咁同埋咧，味覺、嗅覺都會失靈㗎喎。仲有咧，唔夠鋅質，我哋嘅情緒會比較容易暴躁啦，會有較高嘅抑鬱風險啦，跟住會低能量啦、冇胃口啦、容易肚瀉啦，同埋甩頭髮添。咁有冇話邊啲人咧更加需要鋅質嘅咧？咁其實咧喺兒童啦、成年人同埋長者需要嘅鋅咧都會有唔同嘅量㗎。咁小朋友喺發育成長嘅時候咧就需要鋅質啦。咁到成年人咧，男士女士就會再需要多少少嘅。咁例如要有胃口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長者啦，尤其是係佢有傷患嘅話咧，要埋口啊、傷口啊、整親嘅話咧，就需要再多啲嘅鋅質先得嘅。咁咧，所以係要根據唔同嘅身體情況需要啦，有唔同嘅鋅質份量嘅。咁大家咧都要記住食多啲植物來源嘅鋅質啦。咁有啲咩食物係有豐富嘅鋅質咧？咁舉例啦，譬如每100克嘅南瓜子入邊咧，就已經有10毫克嘅鋅質啦。咁仲有啦，有巴西果仁啊、杏仁啊、松子仁啊，另外就係豆類啦、麥皮啦，同埋麥包咧、小扁豆等等，都係有豐富嘅鋅質嘅。可以點食法咧？有冇啲例子㗎？係啦，咁大家可以試下啦，用紅蘿蔔加紅小扁豆一齊煮個濃湯㗎喎。咁如果有攪拌機就係 blend 埋佢一齊啦，就可以滾一滾佢食得㗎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仲用南瓜子嚟焗麥包啦。同埋，如果整小食嘅話咧，就可以用鷹嘴豆醬嚟點呢個青瓜條㗎噃。講到我都想試下添，唔該晒 Sharon。嗱，雖然鋅質咧對人體有好多好處啊，但係大家都記住唔好吸收過量喎。